搭咩車睇下？一個左邊入。西貝樓4號到2號、4號、10號，或者1天行8分鐘，4點20分有車，啱啱過咗。嚇？跟住搭巴士，搭巴士未搭過喎，但冇卡，係咪又係用嗰個飛嘅？好玩喎！但係單層巴士嚟㗎嘛？巴士嗰陣都係頭先你落車位附近。佢冇以 GPS 俾你行去個巴士度啊？有，但係落車唔知識唔識落。佢有冇西貝樓市站啊？佢話咁咪讀咁英文咯，但係唔知聽唔聽得明，睇唔睇得到？睇到嘅應該。唔知有冇牌睇喎？應該有嘅，冇咪再選咯。趁呢個時間做。去咪廁所行？冇廁所呢度。你知？頭先啊係喎，佢寫住噶嘛。我走。停咗啲啦嘛。